我哋請埋另一位型男出嚟先啦，歡迎晒 J 風馮允謙。J 風，OK 啦，唔好撞啦。嗱，講下你隻歌啊，年月匆匆啊，歌名叫做。咁你自己係咪一個來去匆匆嘅人咧？我自己就比較即係冇乜耐性，冇乜耐性嘅，唔中意等嘅，係啦。咁 OK 嘅，咁衰，你做嘢快啲，好似阿坤哥咁樣嘅。係啊，我中意等待嘅，我中意等嘅。我好中意呢個題，呢個好精妙。哦，OK，你對住佢唱，我要冧下佢喎。係對住佢唱。係啊。做咩好唔想咁樣？頭先嗰句你對住佢唱。唔係，我諗緊點樣對住佢唱啫。唱唔緊要。好，一首每天愛你多一些。好歌。每過一天，每一天這醉者，而愛你多些，再多些自滿瀉。我暈啊！你暈啊？見到個樣本身已經暈，聽埋隻歌真係。好聽啊！我哋都感受到個 sweet 啊！我都冧咗。咁啊 J 咧，你冧咗 J 咧。我唔望住佢唱，我望住你唱得唔得？好可以。我想冧你。你望下，睇下可唔可以冧到？冧唔到，睇下可唔可以冧到你啊？好，請冧到啊，坤哥。嚟啊！嗱，我識一句嘅咋。OK，係 Rob Williams 嘅 Candy 啦。OK。Cause she thinks she's made of candy。好耐啲 ，sorry。OK。因為我淨係識呢句啫。唔緊要，你就有呢句，你已經贏到我嘅芳心。我今晚跟你翻屋企。唔使啦，唔使。你做一隻歌俾我，下一隻碟你做一隻歌俾我，好唔好啊 ？OK，賣俾你，唔使錢。唔係你唱俾我喎。我唱俾你聽。OK，冇問題。我唔唱啦，係嘛？唔唱啦，我唔唱啦，冇嘥時間。好，都知道係嘥時間。我知道人嘥時間。咁啊，問下你哋啦，即係收到一份最甜蜜嘅禮物係乜嘢咧？最甜蜜嘅禮物對我嚟講係反而係一個 moment 啦，即係一同情人過嘅一個時刻係最好喎。反而係我記得係佢用咗佢一個好用心嘅晚餐啦，整咗一個。咁兩個好 sweet 咁樣喺屋企，咁跟住就睇下戲啊，咁食下嘢咁。咁我覺得呢一個係勝過一切咯。係啊，其實喺香港竟然有自己嘅空間已經好開心嘅一件事。真係，你好想有自己嘅空間，跟住轉嚟咗有自己嘅空間咁好，唔緊要，你將會有噶啦，放心啦。而家冇，將來會有。好 J 咧，J 咧，我記得我有一個粉絲咧，就幫我即係畫咗一幅畫，咁嗰幅畫係一個大嘅 canvas 嚟嘅，即係咁大啦。係啦，都幾大嘅，咁就大咗啦。咁咧，佢嗰個 canvas 咧就畫咗一幅畫係我嚟嘅。咁就我自己就係做緊自己最喜歡嘅嘢啦，就係彈吉他、唱歌啊。咁就其實我見到佢係真係花咗好多時間落去，因為係畫得好似咯，非常之似，同埋好多嘢都係好 detail、好細微啊。你而家就有擺屋企嘅，有 frame 住添啊 ，frame 有先。我日對住啊。唔係嗰啲係叫自戀狂啊嘛，我唔會咁樣做。即係唔好對住自己。我唔會。翻嚟樂勢力啊！我哋今集嘅碟潮嘅主角就係 J 風馮允謙。Hello，大家好。J。咁今日咧就帶咗我隻新碟啦 ，Odyssey 咧，送俾你兩位嘅。係啦，我知道咧啲觀眾咧未必好似我英文咁叻嘅，咁 Odyssey 嘅點解咧？Odyssey 咧，如果係即係譯翻中文咧，就係人生旅程啦，係啦，即係呢個 journey 啦，呢個 quest 啦，咁就喺邊個 journey 咧，就會係有高潮啦，同埋低潮嘅，咁就呢樣嘢，即係記錄咗喺隻碟入邊啊，就係啦。同埋我都知道你呢隻碟咧揾咗好多人幫手，可唔可以介紹下有邊幾位咧？咁首先就揾咗我嘅好朋友啦，Robin and Candy 啦，咁佢哋兩個就即係一個好勁嘅 band 啦，自己唱作啦，咁但係好多人唔知道佢哋填詞係真係填得咁犀利嘅，咁就揾咗佢就同我寫咗一隻歌叫做《飛星月》啦，咁係咯，我希望可以嚟緊都可以同佢合作多啲咯。跟住其他填詞人咧？仲有周宇輝啦，咁周宇輝咧就填啲詞都非常之好有味道。咁佢上一隻碟幫我填咗一首歌叫做我好想你啦，係啦，咁所以因為嗰隻歌都效果出嚟幾好，咁所以就又揾佢啦，係啦。咁最後尾咧就係阿陳詠謙啊，咁陳詠謙就係啦，每一隻碟都係會出現嘅，即係可能幫我填一隻兩隻歌，因為佢真係好努力，同埋佢真係犀利嘅，好厲害啊！我希望有可以就他啦，不過最希望可以揾到你寫曲啦，你啲曲真係百聽不厭。你咪真係會用㗎？會用啦，你唔會聽我㗎嘛？講幾耐？我即刻寫。你第一日上嚟360我講啦，我即刻咧寫首俾你，你都未寫俾我。你記住要唱啊！我一定唱。好啊！我希望你哋兩個快啲合作啦嚇。寫埋俾你啦，OK？多謝喎。好。
係咁跟住係啦，咁其實我知你今日帶首歌叫做叫做《年月年月匆匆》係啦。咁呢隻歌對我嚟講係好有意思嘅，因為佢成隻碟嗰個 theme 嗰個話題都係圍住呢隻歌嘅。咁呢隻歌係關於成長啦。咁即係我入咗行係差唔多4年啦。咁4年即係都會建立咗好多嘢，經歷咗好多嘢啦。咁就即係會見到好多朋友有結婚啊、生仔，咁自己有時會係 self-reflect 諗下自己即係個方向啦，即係繼續去追自己個夢想啊。咁衰啲嚟講就係發明星夢啦。咁有時就會係即係會有時會係諗翻其實呢條路啱唔啱啊，即係好多嘢都會係諗。咁所以就做咗呢隻歌同埋呢隻碟嘅 theme 都係關於呢樣嘢。非常之好，其實你每一隻專輯都有啲 message 俾咗樂迷，非常之好。我哋唔好一齊發明星夢，我哋一齊追尋理想，好冇？一齊努力。好，呢個時候交台俾你。好，thank you。追尋你嘅理想。唉，收唔好係啦，做咩啊？即係你做咗幾耐主持啊？360做到我勢力都差唔多3年啦，即係年月匆匆。我都做咗5年啦。看世界這樣難過，或你想陪着我，抱着愛着擠熄那怒火，你卻要這樣迷惘，甚至想離開我，痛着喊着跌入那漩渦，時代將沾污了你的臉。成長的一個接一個，迷失的一個接一個，誰清楚記得什麼是歡樂？充滿了競逐與奔波，不能容納我現實前低下頭，蒙住一雙耳朵。你說你決定離去，但我想談下去。要是有夢，可否繼續追？你帶上挫敗情緒，被隔開，人生裏各自散落，歲月那流水。盲目向上游，卻突然心虛。成長的一個接一個，迷失的一個接一個，誰清楚記得什麼是歡樂？失喪到放大了什麼？可曾回望過？想再埋怨是別人的錯，誰開口可以中傷我？誰伸手可以重擊我？成長的痛苦是掛念最初，風雨裏我共你一夥，一同承受過。現在難以共存，遑論開花結果。年月匆匆撇下我一個。有 Sammy 同埋阿 J 嘅。嗱，我哋講下你哋拍 MV 嘅時候點啦。你哋會唔會喺自己嘅形象啊，或者着咩衫上面加啲意見咁樣呢？
其實好多時即係 MV，我覺得最緊要係自然咯。咁我自己如果着啲衫係我唔舒服嘅，咁就整到成件事唔係好自然啦。同埋好時even 喺 MV 上啊，你係要做啲嘢，我覺得要係做翻自己咯，即係有少少嘅部分都要做翻自己。咁如果好似叫我要做啲親密戲啊、錫啊，咁我自己又唔舒服，其實我就會可能會推咯，我會叫公司可唔可以攬，可唔可以唔錫咧？可唔可以你叫替身啊，替身得唔得？我揾你啊，揾你替身。多謝。我知你想嘅，我知你想㗎，我知，所以我先問啫嘛。Sammy 咧，剃嘴咁啊！剃嘴個嘴似啊！我自己就其實因為我由細到大我聽歌咧，我自己都會有一個畫面係對每一首歌嘅，即係譬如我嗰陣時聽張柏芝嘅一首《星語心願》，咁我就諗翻喺嗰套電影裏邊佢點樣對住阿洋葱頭咁樣嗰啲，咁所以對我嚟講，譬如歌咧，我係好着重嗰個 MV， 好着重個畫面性。咁喺我嘅 MV 裏邊，其實我每一次個故事性，我會好着重啦。咁喺個造型方面，如果譬如係一首睇個首歌想表達啲咩咯？咁譬如我好似我第一隻碟裏邊會多一啲比較情歌嘅，咁可能就會有一啲真係比較浪漫啲啊，或者一啲真係會令到人哋有啲窩心啲，譬如好似啱啱阿坤哥嗰首 MV 裏邊，其實好中意佢個，好中意佢個 MV。讚你好窩心啊！而家嗰隻歌個 MV。係咯，我覺得咁樣唔好再講我啦，我驚過分宣傳啦。咁啊簡單講下啦，不如嗱，即係每個人對一個 MV 都有自己嘅諗法噶嘛。咁同導演嘅諗法會唔會有試過唔同咧？跟住會嘈交啊，或者會有啲分歧咁咧？會唔會啊？我自己就係一個幾有意見嘅一個 artist 嚟嘅，咁所以我會同，不過好彩亦都係我每一次同我合作嘅一啲嘅導演啊或者團隊咧，佢哋都好，大家都傾得好埋。咁每一次我都會將我 idea 首先同個導演傾咗，同個成個故事咁講晒，咁最尾都係出到嚟嘅嘢咧，係反而覺得大家都好好玩。好玩。咁阿 J 有冇試過？其實嘈交就冇，我通常因為我係會做少少 research，可能上網啊睇下佢哋之前拍過嗰啲 MV 啊，睇下啱唔啱我先選擇，咁樣係會係最容易咯。非常之好啊！一個 MV 嘅視覺效果咧真係好重要啊！頭先個 MV 真係好好睇啊！冇錯啊，而且仲好靚添啊，就好似我哋身邊兩位型男一樣，都係咁靚仔咁型嘅。係啦，今集咧要再多謝兩位啦 ，J 同埋 Sammy 咧上嚟傾偈同埋唱歌嘅。thank you 晒，多謝你哋啊！嗱，如果大家咧想重溫翻我哋今集嘅節目內容，應該點做咧？應該上 MyTV 啊嘛。好啦，呢個時候咧要送一個超級勁歌推介俾大家，就係有鐘鎮濤 B 哥哥同埋 C AllStar 嘅超瘋嘅煙花飛花，好好睇。下次我細力再見，拜拜。